Twins 今日出席慶回歸15週年大匯演。阿 Sa， 傳聞劉浩龍曾經追過你，你哋仲拍過幾個月拖喎，係咪真嘅咧？嗱，等我咧 refresh 下大家嘅記性啦。我記得我咧，即係回應過㗎。想當初入行頭嗰幾年咧，所有嘅雜誌啊或者報紙都係話我暗戀人㗎咯。唔知啊，我都總之就覺得好搞笑咯。03年嘅時候咧，我記得係傳我暗戀阿謝霆鋒嘅，同埋鄭伊健嘅，都有好多無稽嘅新聞，我都無啦啦成為人哋前一世嘅老婆㗎。你哋有冇同容祖兒傾心事咧？有傳佢同劉浩龍嘅戀情見光死嘅喎。即係我覺得唔係冇乜特別啫，咁大個啦，大家都即係個個都係成年人，係咪先？咁係開心事嚟㗎嘛，即係一段關係唔知道第時係點樣㗎嘛，即係我覺得中間有一啲經歷，有一啲考驗係好嘅。即係如果大家都可以跨過到呢一啲考驗嘅話，你第時即係你嗰個感情會更加堅固咯。即係兩個人一齊實有一啲摩擦啊，或者好或者唔好，咁但係外界啲人唔會知㗎嘛。係啊，咁呢啲嘢我哋都唔可以去幫佢去解決㗎。係啊，咁呢啲嘢幸福啊，或者靠你自己去爭取，係啦。所以我覺得旁觀者就應該俾多啲空間佢哋。老闆楊受成好似好擔心祖兒咁喎。咁佢咁錫祖兒，即係當祖兒女咁樣喎。咁梗係緊張。係啊，緊張擔心係好正常㗎喎。係啊。